光嚟講咧就比較有潛質啲，同埋身啊各方面啊就比即係喺個級嚟講咧就佔盡優勢嘅。咁呢個鄧偉傑咧就比較硬石啲。咩比賽咧就打5個回合㗎，咁而家我哋見到咧就盧維光一路咧係主動咁一路逼住呢個鄧偉傑啦，一個前撐跟住咧埋去箍咁，但係咧又箍唔到，俾鄧偉傑咧係推咗佢落擂台嗰度㗎。鄧偉傑咧就打到而家嚟講，似乎有少少怕怕地呢個盧維光啲拳腳。佢盧維光嚟計咧就比較即係啲拳腳都有翻咁上下嘅殺傷，即係威脅性。咁但係嚟講咧就呢個鄧偉傑嚟講咧，本身佢都係比較幾捱得下嘅。咁可能咧就亦都盧維光咧喺身材方面咧佔優啦。個拳證咧將佢哋兩個分開，咁啊盧維光咧就伸長喺左手，咁而呢個鄧偉傑呢個時候咧飆埋去咧打咗幾拳，但係都打唔中㗎。雙方面都比較急